Hello guys, today we're in part 6 of it. Part 6, okay? Part 6.你望下嗰個小色袋嗰度有冇刀叉嗰啲？Oh, okay.讓開。細聲嚟叫佢洗手先。過嚟啊！媽媽，哥哥改咗佢嘅名啊！哥哥改咗佢嘅名啊！唔係，哥哥改咗佢嘅名先。哈哈哈哈哈哈哈！佢講咗佢想要改。有湯啊跟住第一日喺三年班，跟住哥哥好似講有冇？哈哈哈哈哈哈！We should think, right? Bro, we're about to hit 10 million stars. Bro, look, guys. 開埋後面嗰個佢攤晒出嚟，所有嘢攤開佢，擘大個口，我點樣夾啊？另外嗰個都係，你唔好擺喺嗰度，擺喺呢邊，將啲茶擺好啲，整好啲位出嚟，擺位唔該，擺好佢。移好啲位，另外隻手。你唔好再睇我電話啦，擺低你個死人電話，另外隻手一齊喐，兩隻手一齊喐。我想放。So instant music is not good also. Not I'm good. awesome. Very bad. I am not. I am very good. Yes. 先睇先，又拗手。快啲過嚟食嘢先。陳宇成，即刻過嚟食嘢。我頭先啱啱推我。冇啊。你做乜攬住佢啫咁？頭先推我，三日點啊？哥哥打佢隻頭啊！哦，先講大話。冇啊！快啲過嚟食嘢。唔好瞓喺度啊，陳宇成啊！唔好再瞓喺度啦，快啲啊！咩啊？你嘅 whisper 驚到我啊！陳宇成，即刻坐低嚟食嘢。你又話等陣間要出去，你唔好喺度乜嘢。媽媽佢快蝦啲！你行過去11點鐘。媽媽佢蝦佢嘅偷 breath 喺我㗎。咁點咧？你可唔可得切啦你？Funny。10點鐘之後都冇人啦。冇人，你一定要早啲去㗎。輕鐵幾多點閂啊？
陳如星過嚟食嘢先。我食咗一啖。好快凍啊！呢一啲嘢，快啲食。快啲嘅。快啲！媽媽想快啲！快啲！得唔得？得啦。你想點食點食啊？唔使問我啦。食㗎，外賣。喂啦，喂啊，陳醫生，喂，婆婆都唔叫啊？婆婆食咩嘢啦？今日食緊大家樂，大家樂啊，好唔好食啊？好啊，哦，最緊要好啦。叫你媽咪聽電話一下。嗰啲先至好食啊！做乜鬼嘢？婆婆叫你要聽講嘢講嘢。啊，我有人講你嗰個卡用唔用得啊？咩卡啊？我打卡啊！用嗰個大家樂啊，大快活啊，我都唔記得。我都唔知道嗰個。你嗰個係大快活嚟噶，我唔係大快活嚟噶，大家樂嚟噶。我俾個卡，你個係咩啊？我唔知啊。大快活嚟啊，唔係大家樂嚟噶，我買大家樂係咪大快活啊？哦，大快活可以揀餐啊，大家樂冇得揀係咪啊？冇啊冇啊冇啊！係啊。好啦，就陳醫生聽佢話。你識啊？咩啊？婆婆。你幾時放假啊？聖誕節喎。聖誕節放幾多日啊？俾阿媽我唔識。我唔知。你唔記得？你唔記得咗咩？我覺得我記得係19定係18。係啊。放咁多日㗎？係啊，俾一齊睇媽媽嘅電話睇。係啊。阿陳醫生放幾多日㗎？婆婆放幾多日㗎？婆婆。我未睇啊，你開。13。真係放啊！一齊。一齊我嗰個先，我嗰個係12個人，21至1號。21號到下個月1號啊？係啊。哇，放咁多日㗎？係啊。過嚟婆婆呢度，婆婆請你食嘢。OK，但係爸爸打緊電話。哦，拜拜啦。拜拜，婆婆。接咗先啦。係啊，老仔，你講咩先？你做喂。
你同爸爸講有雞啊，有雞啊，爸爸。有一隻雞啊。開個擴音器啊！喺邊啊？喺邊啊？有雞同埋有買咗羊腩煲。西摩道幾時翻？西摩道有隻雞係咪咩啊？唔記得咗添。羊腩煲。羊腩煲啲人咁犀利。好少啊，但係我數過得4件。係得啦。你幾多點翻啊？西摩道啊？幾多點翻？咁咪本俾咗佢翻㗎啦，你喺西摩道啫嘛，啱啱收工。哦，又話要通宵咩？唔使問我咯。你話通宵啫。你今日中午先講完話通宵。好啦。陳月生過嚟食嘢，唔好行過去。我着咗有20。哦。快啲啊！陣間爸爸翻到嚟睇唔到你喺度嘈添嘛，喂！好煩啊嘛佢。想知道佢幾煩？而家都唔好講。有冇落雨啊？出面有有落雨，做乜唔帶遮？你仲要唔要叉燒？有雀仔定係魚聲？聽到狗？狗聲。大聲嗌聲。快啲！我唔係狗啊咩狗？ ！I am not. No. Not. Yes. Not. Yes. No. Yeah. No. Yes. No. 大聲狗。因為點識狗啊？我唔識點樣狗啊！我扮狗啊！食啲菜喎。匿埋喺入面。哦，唔係喎，我唔記得。會啊。仲要唔要嗰個花生啊？咩？花生。要。大家小咧，後邊有十分餐。來，我 stop it，拜拜。